30歲打後咧，每10年咧就係跌10%，可能咧就係開始咧就係勞嘈啊、牢騷多咗啊。男男女女加點情趣，同你輕鬆講健康，談情趣，即刻去健康好人生收睇啦！哎呀，好辛苦啊！其實咧，你嘅辛苦咧，唔係因為年紀大，亦都唔係條腰有事喎，可能咧就係個發力順序唔啱啊，其實個動作唔啱，所以先搞到咁辛苦咯。咁點行啊？點整啊？咁啊，等我教你啦，過嚟呢邊啦。大家好，我係樂齡 Playgroup 創辦人邱教練。咁我主要咧就係提供中高齡人士啦，點樣提升自理能力嘅生活訓練嘅。咁你想知道點樣可以喺屋企用一啲簡單嘅工具啦，都可以提升到能力，改善翻生活咧，令到我哋老年嘅生活更加靈活嘅話咧，記得留意啦。教練啊，點解起身唔辛苦㗎？係咪因為年紀大咧？年紀大咧，可能體力爭啲啫，而係咧做啱個動作咧，一樣可以好輕鬆嘅。咁首先咧，好多時候咧坐嘅位置都好緊要嘅，就係講緊咧，我哋可唔可以咧坐得太入，或者咧坐到張凳有啲高咧，就有啲吊腳喎，咁咪好難發力啦。嗱，咁我哋依家咧就試下坐前少少，係啦，大約坐突出1/3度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坐前少少啦，然之後咧係啦，然之後咧兩隻腳咧就拍翻入去，最緊要咧個腳踭咧踩到地下嘅，同埋腳趾咧都掂到地下成個腳板。咁就因為咧咁樣發力嘅時候咧，先至可以用到腳啊。咁跟住咧第二個動作咧就係講緊咧個重心點樣去翻前，因為如果向後咧頭先就話會向後中嘅喎。咁我哋咧首先咧揾兩隻手幫啦，向前大約伸直少少嘅感覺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烏前少少。嗱，烏前嘅同時咧，頭先有講過話如果有啲肚腩比較大啲嘅會頂住嘅，所以我哋膝頭咧打翻開，係啦，盡量打開少少，就對住個腳趾啦。咁樣我哋有個空間啦，咁啊向前，係啦，望住前面嘅，係啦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咧身體嘅重心就比較多咧，擺喺兩隻腳上面啦。好，咁就可以繼續嗱，我依家綁一綁你啦，跟住繼續慢慢向前咧，就會 feel 到個 pat pat 想離開噶，跟住就可以發力向上企直。係啦 ，OK， 好，嗱咁就可以成功噶啦。咁如果我哋想咧強化呢個坐低起身嘅練習啦，除咗可以不斷訓練啦，咁可以揾啲高啲嘅凳咧，咁樣會容易啲嘅。又或者咧做2個前期嘅練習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試下做一個前期練習咧，就係咧練翻我哋個 pat pat 嘅力嘅。咁我哋首先就2個膝頭打開少少啦，係啦，留翻個空間俾個身體。咁我哋而家2隻手咧就掂住個膝頭，嗱，你而家掂住，然之後咧挺直個腰，跟住試下慢慢咧好似向前鞠躬咁樣咧，2隻手順住個腳摸到去腳背嘅，係啦，向下摸落去，個身落去，係啦，跟住又上翻嚟摸住上翻嚟，挺翻直，係啦，重複呢個練習落。呼氣，係啦，再嚟落去，呼氣。好，咁呢個動作咧就可以訓練我哋臀部嘅肌肉啦。咁啊，每日咧就做3組，每組咧就做10下就 OK 噶啦。如果有啲長者咧，真係個肚腩好大嘅話咧，好難做到呢個動作或者比較吃力咧，咁個膝頭咧就要盡量再擘大多少少，咁啊預留翻中間嘅空間啦，同埋落去嘅時候咧就試下呼氣，咁啊令到個核心肌肉可以收縮啦，就冇咁頂住噶啦。咁下一個練習咧就係練習重心轉移啊，就係咧點樣咧起身嘅時候唔會向後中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又係繼續打翻開個膝頭啦，係啦，跟住2隻手咧向前伸嘅，咁然之後咧我哋又係慢慢挺直條腰，向前屈我哋嘅髖關節，係啦，咁屈到咩程度咧？嗱，幫你就屈到咧 pat pat 微微離開，又坐翻去，係啦，嗱，記住落嘅時候咧唔好蹬喎，要慢慢向前，係啦，起一下，係啦。向前起一下，就係做呢個動作咧一樣，咁啊每次做10下，每日做3次咁樣，就可以咧加強翻嗰個重心轉移、識得發力嘅動作啦。跟住咧，我哋練呢個重心轉移嘅動作咧，主要咧就係要感受下，將個力咧壓喺個腳嗰度，就唔使特登趌起嘅。嗱，我而家幫你試一試啊。嗱，慢慢向前，係啦，落去嘅時候咧都好輕嘅，好放鬆嘅，係啦。
係啦。咁做嘅時候咧，可以留意啲腳趾有冇翹起咧。如果翹起，可能就係個重心唔夠穩啦。咁就挨前多啲。總之成個力咧要分佈晒喺腳掌入邊嘅。面有反骨啦，擺咗20對啦，臭鞋，擺架單車，擺好多垃圾喺度嘅喎。風水長知識，八進風水玄學，同你一齊長知識。即刻去25度生活 YouTube 頻道收睇啦！其實老友記咧，點解要做呢啲訓練呢？就係為咗提升我哋日常生活嘅自理能力啦。因為好多時候咧，年輕嘅時候唔使特登練咧，都可以好靈活嘅。咁而家咧越嚟越唔靈活，咁慢慢咧就會可能降低唔想喐咁多啊，少啲起身啊，咁就個行動力就越嚟越低，活動範圍越嚟越細咧，咁個肌肉收唔到信號咧，就會萎縮得更加快啦。所以透過呢啲訓練咧，活躍翻我哋嘅肌肉啦，我哋靈活嘅能力啦，例如出街啊、上落樓梯啊，都唔會有負擔嘅話咧，咁就可以 keep 到個健康噶啦。咁頭先教嘅動作咧，大家可以自行練習，而係最緊要記得量力而為啦，因為咧要睇翻我哋嘅身體狀況啦、精神啦各方面去配合嘅。咁如果你想知道更多點樣提升日常生活自理能力嘅方法，又可以喺屋企簡單做到咧，記得留意我哋下一集嘅樂齡 Gym 啦。頭先咧就學咗2個小技巧啦，點樣可以提升我哋個肌肉力量喎。咁如果我哋依家想放鬆啲，睇電視嘅過程咧有啲廣告時間，咁有冇啲好簡單坐喺度，甚至坐喺梳化就可以有嘅訓練呢？咁就唔好走開啦，即刻俾個 tips 你先。咁如果老友記平時中意喺屋企睇電視，喺啲廣告嘅時間中間可以做啲咩動作呢？咁今日咧教大家一個非常簡單，唔使器材，坐喺度就做得到噶啦。咁就係一啲腳趾嘅運動喎。因為咧原來我哋平衡力點解咁容易跌親呢？同我哋個腳趾好大關係㗎。咁如果我哋一個靈活嘅腳趾咧，其實咧佢就好似樹根咁樣打開晒，抓實個地下，好穩陣嘅。咁我哋可以最簡單咧，由一個抓嘅動作開始。嗱，我手部咧都示範埋，例如隻手咧同隻腳一樣，向好似揸拳頭咁樣抓落去。我哋可以做呢個動作咧，做10下嘅，係啦。中間每一隻腳趾盡力，你當好似咧要抓個地下，挖啲泥咁樣嘅，係啦。做完呢個10下咧，我哋就做個相反嘅動作，就係向上舉起啲腳趾喎。留意個過程咧，唔會喐到成個腳腕嘅。我哋 hold 實個腳掌，淨係啲腳趾向上，係啦，又係一樣10下。留意下咧，係咪每一隻腳趾都有做齊嘢啦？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嚟個進階少少嘅，就係咧試下4隻腳趾咧就撳實地下，淨係個腳趾弓向上嘅。好，我哋又嚟睇下啦。嗱，個幅度唔大咧都唔緊要嘅，因為最緊要咧就係我哋有運用到啦，刺激到相關嘅神經，令佢咧要醒翻，要做嘢啦咁樣。然之後我哋做個相反喎，就係腳趾弓用力撳實個地下，另外4隻腳趾咧向上提起嘅。咁做完腳趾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做埋腳腕嘅動作啦。咁就係咧好簡單，一個趌腳踭啦，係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提起個腳尖，係啦，可以前後交叉咁樣做，同樣做10下來回啦。咁呢個過程咧就會活化到我哋成個人嘅平衡力啦、靈活性啦咁樣。跟住最後呢個咧犀利啦，我哋嚟打大佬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講緊咧兩邊咧做一個唔同嘅動作，就係交叉嘅，一邊咧就趌腳踭。另一邊咧就趌腳尖，然之後咧我哋交叉同步交換，腳尖腳踭，腳尖腳踭，係啦。咁呢個過程咧，除咗訓練到我哋足部嘅靈活性之外咧，其實咧對大腦都係一個好好嘅訓練嘅。因為呢一個咧就係叫做雙任務嘅訓練，左右邊身咧做一啲唔同嘅動作咧，對我哋嘅大腦刺激係非常好嘅，對一啲預防腦退化嘅問題啊，激活腦細胞咧係有直接幫助嘅喎。記得睇電視有廣告或者玩電話，唞10分鐘，中間咧就做下呢套動作啦。咁頭先示範過程咧，你見我會特登指住啲腳趾提大家啦。而當你做嘅時候咧，可以自然啲坐直，繼續望住廣告都得嘅，咁樣去做就得噶啦。喂，睇完片唔好走住啊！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，陪大家追求健康，享受精彩人生。